落極都唔停嘅。唔知落到幾時呢？再係咁落法嘅，睇嚟都冇得去賞櫻啦。咪係咯，附近一帶嘅櫻花好似已經謝得七七八八啦。真係好可惜啊！好啦，今年唯有放棄賞櫻啦。爸爸個樣好失望啊！冇錯係啊。其實咧，我唔明點解啲大人會咁中意賞櫻嘅咧？係咁，不如大雄你都試下賞櫻啦。啊！但係啲櫻花差唔多謝晒咯喎。開花灰係啦，大雄，你有冇聽過開花伯伯嘅故事呀？梗係有，就係撒啲灰喺棵枯樹度，令到佢開花啊嘛。冇錯，呢啲灰都一樣。你想邊度有櫻花開嘅，就撒啲灰落去啦。好似幾得意喎！以往呢度非常熱鬧，會有好多遊客賞櫻，但係今年咁嘅情況真係好可惜啊！好啦，喺各地持續落咗咁耐雨，除咗部分地區之外，預計下午會停雨。天氣報告完畢。爸爸，你想唔想賞櫻啊？梗係想啦，不過天氣太差啦。當係 A 夢靠你啦喎！知道。搞咩啊？聖誕樹？拜託晒啦，即刻開花啦！開咗好多櫻花啊！真係好犀利啊！好啦，後院嗰度都要開多啲花先得啊！嘿，嘿，嘿！睇下呢個景色好靚啊！哇，正啊！估唔到喺屋企都可以賞櫻，實在太好啦！爸爸好開心啊你！不如媽媽你都飲翻杯啊！你想我陪你飲？冇諗過佢哋會咁開心噶。係啊，賞櫻係開心事嚟噶嘛。冇錯啦，應該俾多啲地方都開滿櫻花噶。當係 A 夢就開花灰俾我。冇問題。媽媽，你要企過少少啊！係。咁少櫻花嘅，哦難得今日入學典禮，影相冇咁靚添。冇辦法啦。拜託晒啦，即刻開花啦！咁多櫻花嘅，哇！啲葉生得好茂盛，又夠翠綠，枝幹仲好實淨添，太靚啦！啊，好靚啊！係喎，而家應該嘆住茶，慢慢欣賞啊！拜託晒啦，即刻開花啦！咁樣嘅，點解會開花㗎？唉，到咗啲櫻花全部謝晒嗰陣，我應該已經唔會嘅，爸爸。櫻花開滿晒喎，爸爸，睇嚟你應該可以長命百歲啊！櫻花盛開嗰陣，大家都好開心啊！我覺得自己有少少明白點解啲大人咁中意賞櫻啦。當係 A 夢，不如我哋同大家一齊賞櫻好唔好？梗係好，一於咁話啦。賞櫻啊！你喺度講咩啊？仲邊有咁多櫻花啫？拜託晒啦，即刻開花啦！好啦，跟住係美食海報。哇！犀利啊！好味咁啊！係咁，我哋乾杯！でもみんなには秘密だよ。どうして丸い手でいろいろできるんですか？どうしてってベタリハンドになっていて何でもくっつく便利だよ。だけども弱点1個だけあるんだ。じゃんけんグーしか出せないよ。
埋一齊食住嘢賞櫻，又熱鬧又好開心啊！吓，實在係太好啦！咪係啦。不過有人掛住食嘢多過賞櫻呢。如果之前啲櫻花好似而家開到咁靚，或者就唔會取消櫻花祭啦。唔會舉辦櫻花祭咩？因為啲櫻花謝晒，所以今年唔會搞喎。點會咁噶？我爸爸同媽媽本來都好期待呢個祭典噶。好可惜啊！係咁就等我哋令到櫻花盛開啦！要周圍都開滿晒櫻花，大家見到一定會嚇一跳啫。咁好啦，大雄嘅櫻花盛開大行動開始啦！喂，點解個行動淨係得你一個名噶？咁好啦，而家大雄嘅，大家嘅櫻花盛開大行動嘅會議正式開始啦！係，我就覺得咧，啲櫻花要多到冇笪地方都見到，係唔係呀？贊成，咁嘅話個祭典一定會好熱鬧嘅。咦，開始好興奮添！我哋今晚就行動，決定咗邊個負責邊度之後，大家翻屋企先啦。好，真噶，聽日啲櫻花一定會開得好靚噶。我係話櫻花祭聽日會舉辦啦。媽媽，你同爸爸就好好期待聽朝早啦。各位準備好未啊？等埋啊！成日都咁慢嘅大雄。對唔住啊！好啦，係咁就開始行動啦！我要啲櫻花沿住條河兩邊都有，仲有水面全部都鋪滿晒花。我要將呢度變一條櫻花樹大道。嘿嘿嘿！學校竟然變咗周圍都係櫻花，太靚啦！係櫻花嘅麵包鋪，開滿晒櫻花嘅書店，仲有豆腐店，周圍都已經有櫻花啦！行動完成咗啦！好嘢！竟然出現咗咁壯觀嘅花瓣啦！真係感謝上天恩賜啊！周圍都係櫻花。哇，睇下，好靚啊！發生咩事啊？點解櫻花會又再開過嘅？唔止呢度係咁樣啊，委員長，成個區所有地方都開滿晒好靚嘅櫻花。好啦，即刻舉辦櫻花祭啦！係，試下啦，好好食噶。太好啦，每個人個樣都好 happy 啊！好成功啊！都係多得本大爺，今年嘅櫻花祭先可以一樣咁熱鬧鬧啫。哎呀，知唔知大雄喺邊啊？去咗邊處啊？喂，咁多啊！你走咗去邊度嚟啊？我諗起有啲地方做漏咗針嘛，快啲一齊去行路天灘度啦！太好啦！我即刻嚟，走！哎呀點會咁都棘到㗎？搞咩話？呢個大雄真係冇佢收啊！而家咁樣點搞啊？你個大雄！